早晨各位，而家嚟到第4日，我哋啱啱食咗個早餐啦，我哋食咗個海南雞飯同埋一個泰式嘅珍珠奶茶，一齊我哋碧斯嗰邊去買嘅一杯泰式珍珠奶茶，咁啊兩樣都好食啦。個海南雞飯咧，個雞係好滑咯，跟住佢有4隻醬你填落去，叫隻醬都好食。跟住之後個飯係好夠味，佢已經有鹹味啦，所以唔使話會加啲咩醬。跟住之後泰式珍珠奶茶啦。我哋嗌3分糖，嗰啲珍珠咧，佢如果冇冰嘅話咧，同埋你有嗌全糖就會好甜咯，所以就係3分糖就得㗎啦。我哋而家嚟到第一站水市場，咁我哋而家其實到啦，嗰邊就係 Hello everyone， 我哋而家又飲西瓜汁，我第4次啦，真係好熱，想飲嘢啊！門頂住咯，頂住你開門嗰度。唔定。其實我想講呢度咧，全部都係買衫、買褲、買腳、買鞋、買嘅。我哋而家就去下一站，去一個真正嘅商場啊！我哋嚟到亞索站，因為我哋而家要轉 MRT， 到嚟呢個 BL25呢個站啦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就要去商場啦，呢個站局啊！呢間嘢 OK， 一般偏上嘅分數咯。嚟到呢個肚餓，唔知食乜唔緊要 ，Hungry 街幫到你。食完嘢咧，就而家6點啦。Another 我哋第2間商場，我哋而家終於到咗呢個試音站啦。我哋而家去商場啦。其實講係蛋糕啦，其實佢係麵包嚟，我想出邊係有啲似麵包咯。啱啱集體嬰兒啊！Let's see it. You win.